就係華發金灣府嘅出邊嘅巴士站啦。我哋今日點解嚟到呢度呢？我哋今日咧就專程過嚟體驗一下，因為啱啱開通咗一條線路，粵港直通巴可以翻香港嘅。Hello， 各位粉絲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我係阿鵬，我係阿龍，係啊。今日同阿龍嚟到呢度咧，睇到我哋身後呢度就係華發金灣府嘅出邊嘅巴士站啦。我哋今日點解嚟到呢度呢？我哋今日咧就專程過嚟體驗一下，因為啱啱開通咗一條線路，粵港直通巴可以翻香港嘅。咁我哋咧就陣間我哋就已經提前咧喺手機 book 咗飛咧。嗱，依家係12:48，車咧就係啱先打電話俾我哋咧，就話1點鐘之前會到嘅。咁咧我哋已經 book 咗飛啦。我哋陣間就喺呢度坐車過到香港，我哋體驗一下。究竟由呢度金灣府呢度出發去到香港咧，係需要幾多時間？係咪？阿龍，你之前有冇坐過？有，你坐過但係未從金灣呢度坐嘅，哦、我係從中山坦洲啦，去試過一次噶啦。但係金灣咧，因為啱啱開通，所以點都需要體驗一下。係啦，從呢度去到我哋嘅尖沙咀，係啦，係啦。咁到時候睇睇需要用時幾耐啦。冇錯，體驗一下。冇錯。全程咧，我哋都會將呢一條片拍出嚟俾到大家。咁如果係話住喺金灣區嘅呢一帶嗰啲朋友啊，希望我哋呢一條片可以幫到大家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因為咧，點解推薦金灣呢個區域咧？其實我覺得依家，因為我以前讀書嗰陣時咧，就喺金灣區嘅。以前高中嗰陣時咧，呢度係一片空地，即係咩嘢樓盤都冇嘅。跟住咧，我係睇住呢度啲樓盤一個一個起身，因為我喺呢邊讀書讀咗3年嘅。跟住咧，我記得當時應該係時代呢個開發商喺呢度先起嘅。起咗之後咧，逐漸慢慢呢個區域慢慢發展起身，變成依家今時今日呢個即係成個都市化嘅一個感覺。係啦，雄安新城又係政府咧定義一個新嘅城區，所以佢呢邊係冇咩舊樓嘅。咁大家中意呢種都市化嘅咧，或者係呢個新區域咧，其實我覺得呢個區域咧係會比較適合大家嘅。而且咧，佢依家唔似之前咁啱開發嗰陣啲配套唔齊全，其實佢依家啲配套都好齊全，係嘛？有我哋嘅金灣華發商都啦，跟住藝術中心啦，跟住附近有啲鄰里中心，包括啲新嘅樓盤咧入住咗之後咧，樓下啲商鋪咧都全部都係有嘅，係啦，你想食嘢啊，買少少嘢啊都得嘅。包括佢仲有我哋珠海最出名嘅情侶路，係冇錯啦，係啦，我哋拱北咧有一條情侶路，一直延伸從拱北延伸到我哋唐家嗰邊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成個金灣區一直到機場啦，係嘛？係啦，係啊，都係我哋嘅情侶路。咁呢條都係珠海嘅名片嚟㗎嘛，係嘛？所以我覺得呢個區域咧，其實都好推薦大家過嚟睇一睇，係啦。咁依家又有直通巴翻香港，好方便㗎，係嘛？係啦，好方便。所以今日就專登過嚟俾大家去睇睇，從金灣府呢度去到我哋嘅香港尖沙咀，大概用時幾耐？好嘛？咁我哋可唔可以睇一睇呢個路線咧？好啊，係啊，好，OK，可以對住呢邊睇一睇，因為呢度咧佢已經有呢個路線可以睇到嘅。其實大家可以睇一睇呢個鏡頭呢邊，嗱，珠海到香港嘅金灣府係有2個班次嘅，1點同下午6點。我哋就 book 咗1點鐘嘅一個飛嘅，係啦。跟住咧佢會先到達我哋嘅港珠澳口岸，跟住我哋會換乘我哋嘅粵港直通巴咧，就可以直接到荃灣啦、太子啦，跟住尖沙咀嘅，係啦。咁翻嚟咧都係一樣嘅，嗱，由尖沙咀啦，跟住經太子，再經荃灣，嗱，再經港珠澳，係啦。再可以翻嚟到我哋金灣府呢邊嘅，係啦。其實成個路線咧係依家班次雖然唔係好多，但係咧佢先體驗一下咯。隨住人流嘅多咗，佢班次都會增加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到時咧你買飛可以關注呢個叫做港通巴士嘅，係啦，港通巴士嘅，係啦。咁咧我哋咧可以睇一睇，嗱，阿龍你睇一睇我哋呢個巴士。嗱，我已經提前關注咗呢個港澳嘅，可以睇一睇。師傅稍等一陣。係，我哋嘅車到咗。係。佢唔係嗰個大班車喎。係啊。唔係大巴車，金巴車。佢呢個係七人車。係啦。係啊，呢個七人車嚟嘅。OK，我哋上車。上車先。一邊行一邊講啦。係。好嘛。嗱，佢就係呢一種七人車。佢主要咧就係睇我哋。啲人數嚟定嘅，係啦。咁今日咧，可能就得翻我哋2個，佢就安排咗啦一個7人車。係啦。咁我哋上車先。OK，好。你坐喺度啊。好。
個七人車，先將我哋拉到咩啊？拉到廣州大橋。係啦，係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再從廣州大橋咧，然之後再去換乘。係。啱先嗰日寫咗啦，去到 C1啊。係啦。C1到 C3個口，然之後咧好睇一睇。會確認下。嗱，確認下。係啦，嗱，潘成龍去睇睇。嗱，我哋錄咗單咗之後咧，佢喺上面有顯示嘅，係啦。幾個人、幾時、幾錢？係啦，冇錯。我哋兩個。誒，師傅啊，想問一問，即係我哋佢呢個係按人數嚟派車咧，定係話點樣派車㗎？都係七人車。即係佢做得暫時係6個位。咁如果日後咧，如果人多咗嘅話，佢會改成咩車會派嚟接送㗎？多嘅話，到時候佢自然有安排。即係譬如人數多，佢就安排啲大車咯，係嘛？咁樣係2台車都唔定嘅。哦，即係睇翻當時嘅安排咯，係嘛？即係佢係根據翻，即係我哋係琴晚訂咗飛㗎嘛，跟住咧訂咗飛之後咧，我哋啱先都喺12點半左右啦。係。佢提前半個鐘就打電話啊。各人。係咪師傅你打過嚟㗎？係咯。啊，司機咧會打電話過嚟啊確認嘅，確認咗人數，跟住喺邊度上車啊。確認咗之後咧，我哋就佢就會到指定嘅地方過嚟接我哋。冇錯。係啦，跟住咧，我哋由呢度翻去大概20零分鐘咯，係嘛？到廣珠路。差唔多。係嘛？ 5個鐘係咯。係啦，係啦。咁最近嘅搭車人數，即係由呢度出發嘅多唔多啊？目前？都唔多嘅，時不時有1、2個咯。哦，反正都可以提前預約咯，係咪？係啊。有嘅話就會過嚟咯，係咪？係啊。OK，明白。係咯，咁啱先同師傅聯繫咗，溝通咗一下咧，其實佢就係按照人數嘅，即係你提前 book 飛，book 完飛之後咧，我哋就佢會提前同你聯繫，跟住到我哋嘅指定個嘅地點上車，係啦。咁人數如果即係依家目前人數唔多啦，如果以後人數多咧，佢都會安排啲大車或者分兩部啊，啲車會過嚟接送嘅。其實就反正你就唔使擔心，只要你波到飛，就肯定會送你翻香港嘅。係啦。金馬鵬。算啦。係啦，跟住我哋今日咧就係諗住親自體驗一下，因為我哋拍片嘅初衷咧都係想將方便大家，服務到大家可以俾多啲資訊大家，即係你需要即係由呢度翻去嘅話咧，都可以即係睇翻我哋嘅資訊，我哋會將我哋嘅真實嘅嘢拍落嚟俾到大家，係啦，所以大家如果中意嘅話咧，可以多關注我哋，關注下我哋，係啦，支持下我哋。係，咁我哋咧而家係從今晚府啦，已經係出咗上到車㗎啦，啱好時間咧就係12點56分啦嚇，我哋定嘅係1點鐘嘅車，但係咧今日咧就得翻我哋2個人，所以就唔使等其他人㗎啦嚇，咁就提前咗啦幾分鐘出發。咁從我哋今晚府咧，從呢度揸車去到我哋嘅廣州大橋咧，咁大概都係20分鐘、25分鐘啦，計佢係啦，係。咁而家我哋就先去到我哋嘅廣州大橋。再等一等。我演示一下嗰個訂票嘅嗰個流程。係鏡頭可以睇一睇，要唔要轉翻個鏡頭？係 OK， 好，可以。好嗱，係啦，睇睇。嗱，首先咧係呢個叫做微信。微信。我哋搜呢個廣通巴士，點樣去？呢個咧係我之前訂嘅飛嚟嘅。咁咧，我哋如果未訂飛咧，就係按呢個左下角訂座，立即購票。咁入到去之後咧，你就可以選擇上車時間啦。呢度係有好多車都好多啊。係啊，好多啊！你睇下。斗門區都有。深圳啊、中山啊、斗門啊，呢度都有。咁我哋咧就係金灣呢邊上車嘅。依家目前金灣就一個站點。金灣府。金灣府係。咁落車點咧，你都可以揀翻荃灣呢度、青山道，跟住油尖旺呢個尖沙咀同太子，係啦，跟住我哋就揀咗尖沙咀呢度嘅，係啦，跟住時間你可以揀嘅，我哋就揀今日，佢呢度啲班次都會提前呢啲可以顯示到出嚟嘅，佢提前好似基本上1個月全部都有，係啊，最早可以訂到23號嘅，跟住呢啲咧就可以提前預約，係啊，呢個都係好方便嘅，跟住就點搜索，因為依家1點鐘已經開車啦，依家訂唔到啦。依家就6點鐘有可以訂，點翻入去，跟住呢度填翻你嘅個人信息同電話就得㗎啦。冇錯，跟住180蚊人民幣。係180蚊就可以啦。跟住咧，佢呢度有個規則嘅，
就係你如果訂咗咧，就唔可以改簽。即係目前咧，因為佢訂咗飛嘅時間就唔可以改，所以咧訂嗰陣時咧，你要將嗰個時間仲有個地點咧，你要睇清楚啊。book好之後咧，呢度提交就可以訂到我哋嘅飛啦。係啦，訂完飛之後咧，就好似我哋今日咁，你嚟到上車嘅位置，跟住咧就會有師傅啊，有師傅咧會提前咧打電話同你聯繫好，確認咗上車嘅時間同地點，就冇問題嘅。係。咁而家咧暫時就係2班車，我相信咧喺未來啦呢度人越嚟越多嘅時候咧，我相信會班次咧亦會多啲。係啦，跟住我覺得即係隨住越嚟越多嘅即係啲港澳啦，啲人過嚟呢邊居住啊，配套啊交通咧都會慢慢嘅咁樣齊全嘅。係啦，係啊，會方便大家嘅。係啦。OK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出發去我哋嘅廣州大橋。咁我哋等陣到咗啦，廣州大橋咧，我哋再教下大家去邊一個站點去換乘去搭車啊，好嘛 ？OK， 我哋等見。好，拜拜。嗱，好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就到咗啦，廣州大橋啊，珠海公路公路口岸。冇錯。咁咧，阿鵬哥用時幾耐？13點24分。13點24分，就差唔多5個字咯。係啊，5個字。係啦，5個字就可以到咗我哋港珠澳口岸呢度。冇錯啦。喂，呢一路過嚟咧，因為啱先咧，我哋都係有同師傅啦，有去溝通過嘅。係啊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喂，真係就係自己嗌車仲好啲嘅，我感覺。可能會方便啲，即係如果你喺市區嘅話，係嘛？或者你喺金灣，其實如果你唔想特登去等嘅話咧，即係譬如佢呢個係依家目前2個班次啊嘛。如果你譬如想早啲走或者夜啲走咧，可能自己嗌架車會更加方便咯。冇錯啦。係啦。咁咧而家就到咗呢個口岸，咁咧我哋而家就過去揾一揾佢啱先講係去到邊一個口啊？去到 H13 出口。呢度，跟住咧去到 G1 到 G3 嗰個發車點，就可以去等我哋嘅車啦。係啦，因為係我哋大陸呢度啲直通巴啦，唔管係珠海都好，中山都好，過關全部都係需要落車。我哋過完關咗之後咧，再去路嗰邊去揾我哋嘅另外一架車，然之後上車先係去翻香港，佢係咁樣嘅。冇錯。係嘛？就唔係話，好多朋友話，喂。我一上咗呢架車就永遠係呢架車啦，唔係嘅，需要換另外一架嘅，係咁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入關，我哋入關去揾翻我哋我哋過完關之後去揾翻我哋嗰架直通巴。係啦，跟住我哋陣間到咗嗰度咧，再同大家去分享喺邊度上車。好嘛 ？OK， 我哋等見。好。喂，真係喂，阿鵬。係。睇睇我哋嘅廣州大橋珠海口岸啲人係咪好少啊？係啊！就唔同嗰啲咩深圳口岸啦，或者係其他口岸啦，哇人逼到，人逼到呢度咧排隊都好似排幾條長龍啊！冇錯啦，你睇我哋呢度完全唔使需要排隊，係啊，咁多個關口，隨便過啊，中意過邊個過邊個。係啦，OK，係啦。所以咧，我都覺得真係珠海啊呢個城市真係好適合，真係退休生活。係啊，大家過嚟退休生活好方便，人冇咁多咁整個珠海嗰啲人口咧就得翻260萬人口。係啊，常住人口。冇錯啦，咁深圳咧差唔多2000萬。成10倍啊！係啊，成10倍啊！喂，死咯！我出街啊，去食啲咩嘢啊，都要排隊都排得成個鐘。好似你平時想去啲商場啊，即係唔係節假日啊，你都可能要排幾個鐘啊。係啊，你搭車啊，搭嗰啲地鐵啊，係咪？喂，人逼人，超多人，係啊，人逼人。但係珠海咧真係，我都覺得珠海啲人都唔同。啲人你有冇發覺啊？如果大家有嚟過珠海嘅，啲人好佛氣，而且啲生活節奏咧冇咁快，係啦。因為大家咧真情唔係話喂，同深圳一樣啊！嗰啲人喂，我今日出嚟就一定要去揾錢，揾唔到錢今日嘅話就慘咯。但係珠海啲人咧，你會發覺喂，今日係睇我嘅心情喎。
今日心情好，咁我咪做多啲嘢。今日心情唔好，可能啲嘢就唔做，係啦。所以你會發覺啲人真係好好去相處，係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就唔同其他城市啦咁樣，所以真係都係希望大家如果仲未嚟過珠海嘅，真係可以嚟珠海嚟珠海呢度嚟玩一玩。係啊，去體驗一下呢邊嘅生活。係啊，呢邊嘅美食係嘛？冇錯啦。呢邊嘅生活方式，冇錯。其實都反正啱先我哋講嘅，適合養老啦、居住啦、度假啦，其實都係非常之適合嘅。係啦。係啊。仲有真係我覺得唔適合後生。係。啊，後生咧可能去深圳啦、上海啦、北京啊呢啲地方。打拼係嘛？啊，打拼。珠海，你話珠海想要打拼咧，真係就唔掂啦。係啊。做真正嘅居住。所以點解珠海係我哋大陸呢度粵區城市排名第一咧嘅原因就喺度。係啊，係啦，嗱，我哋而家就落到啦呢一個負一層，我哋搭車嘅位置。嗱，其實咧一落嚟咧，佢嘅指示牌啦，係指示牌，佢分得好明，係咪嗱？右手邊香港機場專用巴士，咁咧左手邊呢度就係金巴。金巴啊，金巴。咁金巴喺呢個 A10啦嚇，A11係啦。咁我哋嘅直通巴咧就係直力走，係啦，係嘛？直力走呢一個直通巴士商務車，係啦。珠海免稅，仲有啲商務車可以坐啊？係有嚇，有嘅。其實我哋講咗大橋呢度咧，特別就係今年過嚟啦，佢就改咗啦，新增咗啦好多嘅班次。咁上一次嘅話，我哋咪去過啦，東涌咩？係啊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做睇飛嗰陣時咧嚇，都係有好多班次。係啦。你想去邊度都有。而且價錢嘅話唔係好貴，大概係120蚊咁左右銀紙。係啦。如果係啲長者嘅話咧，仲有啲優惠添。係啦。有啲優惠，咁我哋今次係搭直通巴，係啦 ，H13，係啦，係。咁啱先師傅咪同我哋去講係咩車牌喎？佢話冇車牌，佢話咧你去到嗰個站點等車，佢嚟咗咩車你就可以直接上，跟住咧上車佢會你買咗票咧係有個二維碼嘅。係，你睇睇你嗰個二維碼。好，就係。嗱，我打翻微信呢度，跟住呢個就係我哋 book 嘅呢個飛啦，點入去？係啦。跟住呢度有出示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個登車憑證，電子憑證，係啦。咁呢一種直通巴咧，我覺得會唔會比嗰個金巴啲班次會多啲咧？目前我唔係好清楚。唔係好清楚，所以講我哋需要過嚟體驗下。係啦。睇下佢呢個班次究竟喺呢度問一問有幾多先？係問一問，呢個係商務車定係直通巴？直通巴都係呢個班，G1到 G3。我哋問一問。太子、尖沙咀。係啦，問一問。你好，我哋訂咗呢個喺邊度等車啊？粵港G01喺前面，沒有不抽煙。G01係嘛？G01。哦，G01。係啦，嗱。嚟到呢度咧，都會有一個前台嘅，係可以直接問一問佢哋。如果大家唔清楚嘅話，你有冇拍視頻？收唔收？都會有一個巴士，有一個前台服務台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唔明嘅，直接可以問佢就得㗎啦。係啊。嗱，佢啱先同我哋講咧，就喺G01呢度等車。嗱，G01我睇到啦，就喺前面嗰度。係一個直通巴士，因為咧金巴咧就係我哋左手邊呢度，係咪？嗱，金巴就係左手邊，咁直通巴咧就右手邊，其實都好近嘅喎。係。不過咧嗱，我嚟到呢度咧，俾我嘅感覺啊，阿鵬係冇車啊。係啊，依家冇車。空溜溜。G01，就冇嗰個金巴咁密。係啊，因為嗱，我見到佢呢度有3個站點，G01、G02、G03，全部都係粵港直通巴嘅站位。跟住後面咧就係叫環島直通巴。係啦。環島直通巴。環島直通巴。環島係。跟住上面呢度就有一個站牌啦，可以睇下。哦，要去到3點喎。2點。
兩點啊。兩係。兩點有班，大家有冇睇到？有少少反光。嗯。係2點鐘係有班車嘅。係。係啦。2點鐘，咁而家嘅時間點啊？依家係1點34分。30。咁需要等多20分鐘。係啊，20分鐘左右。25分鐘。係啦。所以咧，25分鐘咁左右啊。所以咧就同啱先阿龍講嘅，佢嘅班次咧就冇金巴，冇金巴咁密嚇。我哋買咗啦飛，65蚊啊金巴嘅飛，直接就隨時可以走。嚟到有車就可以上。冇錯。佢嘅班次多，係啦。咁好似啱先我哋啱先落車入翻嚟咧，我哋啱先都講嘅。如果咧你唔趕時間，你可以啱好佢湊住呢啲時間點咧，你過嚟咧，其實呢個都OK 嘅。咁如果你話覺得時間同你嘅行程有啲唔匹配咧，咁你其實選擇打車到口岸，跟住再搭翻金巴翻去咧，其實都方便嘅。嗱，我睇到啦，呢一個直通巴，係呢個直通巴地市嘅位置。係啦。咁樣我諗到啦，佢就直接係在我哋嘅珠海口岸，直接去到九龍，就唔使話利是金巴咁樣啊。然之後我哋過咗香港口岸，然之後咧再去搭叮車搭嗰個公交車，或者係換乘地鐵。明。係啦，就呢個就直接係去到九龍。其實你計下時間，我覺得應該都係差唔多時間。佢可以直接到我哋上今日去嘅尖沙咀，係嘛？我諗應該係咁樣嘅，因為佢就直接係咁樣口岸到九龍噶啦。所以等陣我哋去到香港口岸睇下，我哋過關係咪繼續坐呢一架車？係咯。我哋陣間坐完之後同大家分享。OK，我哋等見。OK 啦，等咗10幾分鐘啦。係啦。我哋嘅車就到㗎啦。就呢一架車。粵港直通巴，冇錯，係啦。OK，但係佢發車嗰陣時咧係2點鐘準點嚇。係啊，2點鐘。2點鐘。係啦。係咪呢一個飛？係啊。啱嘅。需要換一個票先。佢呢度要掃碼。呢一個直接就係去到九龍。要落車過關啊！要落車過關。過完關之後，右手邊出18、19、20號。又坐翻呢台車。揾我哋卡位得啦，18、19、20號。18、19、20。所有行李都要攞到一齊過關。需要貼一張紙嘅。係啊，貼咗一張紙嘅。到口岸咧，過咗關咧，都係有一啲工作人員可以睇到你身上邊有呢一個貼紙，係啦，佢就叫你上邊一架車啦。係啦，冇錯。OK，我哋而家上車。好。呢一種直通巴咧，嗰個座椅咧都會舒服啲，舒服啲，冇啲坐啲旅遊大巴咁係嘛？有啲會舒服啲嚇。係啊。不過咧就需要等佢嘅時間點，就唔可以同金巴一樣嘅隨時隨地可以上車。係啦，冇錯。跟住啱先我哋上車，佢都俾咗張票我哋，即係我哋掃完碼之後咧會有張飛嘅。係啦。跟住貼埋呢個貼紙。我哋手俾呢個貼紙。係啦，哇！我哋就直接就到中港城，係嘛？落車地點尖沙咀、柯士呢個唔知咩中港城，係啊。不過啱先嗰個客服小姐姐佢話，我哋陣間都係要落車過關，因為過關嘛。係，跟住再去到站點，再根據指示去搭班車嘅。係啦。咁陣間我哋都會記錄落嚟睇下陣間嗰個流程係點樣嘅先。係。OK，我哋等見。好。去睇翻，你睇今日出邊嘅人過關嘅人係咪都好少？所以啱先我哋都講咗喺大陸呢邊呢，喺珠海呢邊生活呢真係好方便。
唔使同人哋逼，真係好舒服。嗱，依家同阿龍過緊關嘅，係啦，好，陣間見。我差唔多嘅，我日日一餐。開始啦。邊度住話佢話17、18。係啊，係啊，17、18。出門口右手邊。即係過完關17、18嗰架車嗰度。係啦係啦。啊嗱，我哋咧，喂，我發覺啊，有聲音。喂，啊有啦，來好你來說。好，嗱，這樣我擺啲嘢先。唔緊要啊。嗱，啱先我哋咧就13:55上嘅車，係。跟住而家睇下， 14:29，哇！我係覺得呢一個直通巴比金巴為快啲喎，快好多10分鐘喎，係快10分鐘左右，係啦。跟住咧，我哋落到嚟咧，係司機話我哋要去過完關先，過完關出門口咧就右轉去我哋嘅17、18號站點咯，冇錯。去嗰度再搭翻車。又係得翻佢呢一架車，啊就唔使話要換咩其他車，啊，唔使換乘都係坐佢嘅呢一架。係啦，佢咧就因為佢司機咧要過關，係嘛？佢要自己行翻車嘅通道冇錯。去過翻關嘅，係啦。係啦，係啦。咁我哋依家就入到嚟，入去嗰個。係好。陣間我哋再講。即係俾錢。嗰度係嘛？17、18呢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咧，我哋依家出咗個香港國安㗎啦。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就揾到17、18號嘅嗰個上車點啊，係啦，咁17、18就應該係前面嗱嗰個位置。轉個鏡頭俾大家睇睇。係啊，出門口17啊，有冇睇到？出門口就靠右行，跟住你就會見到啱先坐嘅直通巴嗰個車嘅顏色有少少藍啲、青啲嘅色。咁平時我哋如果係話唔係搭嗰個直通巴咧，我哋就行呢度啊嘛。平時我哋行嘅係咩去其他嘅地方啊嘛。係啦，呢啲跨境巴士係啦，呢啲去搭車去其他地方嘅，係啦，我哋咧點都需要過關嘅。係啦。啊，我哋依家就係過嚟呢度搭翻粵港直通巴嘅，係啦，已經見到台車啦。我哋又其實就係我哋落車過下關，其實依家今日啱先過關都好人都好少，係啊，都唔使排隊嚇。唔使排隊，跟住過完關行出嚟一陣間就到啦，係啊，都好方便，係啊。係啦。咁
我哋又繼續啦又要搭車。係又相當於咩咧？相當於嗱，從金灣啦到我哋嘅廣州大橋珠海口岸，咁換乘咗呢一個前龍巴，咁就過香港關。咁而家香港關過咗㗎啦，又繼續搭呢一架車，我哋又係繼續出發啦。睇翻鏡頭呢邊又係我哋呢一架嗱17、18就係呢架車啦，係啦。咁唔使又要再去買飛㗎，因為我哋手上邊已經係一票過㗎啦。係啦，已經貼咗呢張紙嘅。嗱，而家姐姐會撕翻呢張飛嘅，咁我就可以上車啦。係啦。坐翻我哋呢個第一排嘅位置。係啦。咁其實成個感受嚟講咧，同金巴有少少區別，係嘛？你坐金巴咧，你又要準備攞你嘅嗰個手機啦，二維碼掃碼買飛，繼續走啦。係啊，呢個啦就一票過。係啦，即係我哋過咗關之後咧，就搭翻呢架車落完關，即係過到香港關之後咧，又搭翻呢架車去到我哋嘅終點尖沙咀。係啦，佢就收翻我哋嗰個車飛。係啦，我哋啱先貼喺手度嗰個車飛。我覺得咧就係過咗香港關咧，反而就方便好多。係啦。比金巴方便好多。係啦。就唔同。我哋啱啱嚟嗰陣時啦，要換乘等咁麻煩。係啦。呢個就係佢嘅一個優勢就喺度。就當地呢度，香港呢度入咗香港關，就方便啲。冇錯。係啦，咁依家係14:37，去俾大家。咁依家係14:37。你扣安全帶啊？37分。喂，咁我哋過嚟到10零分鐘都唔使喎。係啊。係啊。好方便真係。係啊。係啦。咁平時過關人過嗰陣時你唔要個10幾20分鐘？要啊。要㗎，我哋你睇一過嚟就幾分鐘。係啊。好方便，都唔使排隊。係啦。唔使等。依家就等人齊咧，佢就可以發車啦。其實就基本上等一陣間就得㗎啦。係啦。好，咁我哋陣間落車之後睇下，計算下成個行程嘅需要嘅時間係幾多。好，陣間同大家分享。係。咁而家就到咗大寺啊。係啊。咁大家就喺度落車啦。其實到咗過咗香港咧，嗰日有幾個站㗎嗬。一個係荃灣啦，呢度荃灣啦，咁而家咧大家落車係大寺啦，灣角啦，咁陣最後一站就係我哋嘅尖沙咀中港城，所以我哋而家仲未落車。我哋最後一站係啦，咁依家嘅時間啱先影到俾大家睇係3:27啦，3:27。咁我哋啱先從嗰個廣州大橋香港口岸過嚟，我哋嗰陣時係幾點？我哋上車係未到2點嘅。唔係，我話喺香港嘅口岸嗎？香港啊？係，好似係15點喎。係啦，15點。就過嚟到大寺嘅半個鐘。係啦，半個鐘頭左右。係咯，過到嚟呢邊市區咧就比較多燈位啦，開始。係啊，車開始又多啲啦。冇錯。係啊，不過咧坐喺呢啲直通巴其實啲座位咧係舒服啲嘅。舒服啲。係啊，冇咁硬咯。係啊。即係好似啲坐啲旅遊大巴啲感覺。係啊。今日同阿郎香港一日遊。係啦。咁下一站就係我哋嘅終點站啦，係啦。咁我哋轉頭到咗站睇下用時幾多，同大家講一講。好，我哋等陣見。好啦，而家嘅時間點呢？15:41，係啦。我哋準備到尖沙咀呢個站點啦，係啦。最後一站，我哋整架車得翻我哋。成架車整翻我哋2個，全部都落晒車啦。係啦。咁咧，喂，阿鵬，用咗幾耐時間啊？其實1點鐘我哋坐車啊嘛，
跟住由金灣府出發，去到我哋港珠澳。2個鐘8個字喎。係啦，2個鐘8個字，左左右右啦，係啦，因為辛苦咗啲嘅話。中途都你要行一段路啊，跟住再等下車啊，係啊，差唔多呢個時間，係啦。你坐車仔，咁就坐車得㗎啦，你坐車。OK，冇問題，多謝師傅。唔該，就對面嗰度買飛。係嘛？OK。好，而家我哋落車先。到第一個車站啦。嗱，落車啦！而家佢話咧，我哋翻去咧都係喺呢個前面嗰度可以買車直接翻去，都好方便嘅。係啊。係啦。不過又係講翻轉頭喎，阿龐。係啦。坐咗呢一次，而家有啲少少驚喎。點解啊？2個鐘8個字，邊個頂得算啊？不過你去到尖沙咀個路程咧，即係過咗關過嚟咧，係有少少距離嘅。咁呢個時間咧係都計埋落去咯，係嘛？係啦，啱嘅，因為從香港口岸咧，香港大橋咁過嚟九龍啊，過嚟尖沙咀啊，咁呢度你搭 A21你都要差唔多7、8個字啦。係咪？係啦，咁你如果係話搭地鐵咧，可能就稍微快多5分鐘、10分鐘啦。係啦。呢個半個鐘，呢40分鐘喺度㗎啦。係啊，呢個時間係一定要㗎啦。係啦。咁如果係話平時我哋唔使搭呢一架車嘅咧，咁大概嘅路程嘅話，我諗住應該可以縮短咗，差唔多減短20分鐘咁度嘅啫。係啦，20分鐘左右。係嘅。不過呢一架咧就舒服啲。係。咁樣只不過咧就話啲時間就可能未能按照我哋自己嘅時間去搭，係啦，係嘛？因為佢每日得翻兩班車啊嘛，係嘛？係啦。從呢度翻去咧，亦都係得翻2班車。冇錯。咁如果係話我哋自己出行咧，可能啲自己買飛啊，自己去搭嗰啲金巴，可能就係相對嚟講，我覺得比較彈性啲啦。係啦。係啦。係啦，咁總體嚟講咧，今日呢個我哋實測咗呢個行程落嚟咧，其實成個過程都係好順暢嘅，即係從我哋即係比如你聽日想出發，你其實就可以今日提前 book 好飛，book 好飛之後咧就我哋到咗我哋嘅上車位置啦，金灣府就去等車，咁等完車咧，咁師傅會提前聯繫你，係嘛？聯繫你喺邊個時間、邊個地方上車。跟住就會派車過嚟接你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嗰邊，跟住再換乘過咗關之後換乘我哋嘅粵港直通巴，係啦，上車。咁啊一路上都係跟住呢台車過到嚟香港呢邊嘅，就中途你要落車過下關就得㗎啦，係啦，就全程唔使再去搭其他車咁麻煩。咁個時間呢，就大概2個半鐘啦，咁樣去計算2個半鐘頭就可以返到香港嘅尖沙咀呢邊㗎。係啦，咁成個過程即係我對比翻坐金巴咧，其實呢啲坐旅遊巴係會舒服啲嘅，係啊，舒服啲嘅。其實就最簡單一點，如果大家唔急住㗎，係啦，喺可以試一試㗎，體驗下都得㗎。如果大家啲時間咧，可能話今日啲嘢需要去處理啊，個鐘係咪？相對嚟講比較急啲㗎，咁我就唔建議坐呢一架啦嚇。係啊，咁樣。跟住仲有一點，啱先我留意翻咧，如果你有大件嘅行李咧，如果你搭金巴咧，佢係會收額外嘅費用嘅。係啦，咁如果坐呢啲而家架車又出發啦。坐呢啲車咧，其實咧就佢直有下面呢個後尾箱咧係可以擺好多嘢嘅。係啦，所以呢度咧都係有一個點去考慮嘅咯。係啊，即係但係你選擇翻香港或者翻大陸選擇咩車咧？其實你可以自己做翻一個對比。我哋今日做呢個測評咧，就係想俾大家啲建議咯，睇下大家如果有需要嘅話咧，可以選擇呢個粵港直通巴嘅。係啦，就睇翻你嘅需求。係啦。係啦。好嘛，咁咧今集啦。好啊，咁今日咧我哋嘅測評咧就到呢個，咁日後咧我哋都會繼續將真實嘅嘢咧帶翻俾大家。我哋拍嘅樓盤啦，包括我哋嘅日後我哋都拍啲有關於大陸大灣區生活嗰啲嘢，係啦，我都會分享俾大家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嘅咧，可以繼續
關注我哋、訂閱我哋，係啦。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，係嘛？係啦。咁我哋嘅視頻都會越做越好嘅。係啦。好，咁今日我哋就分享到呢度，分享到呢度。好，我哋下一期再見。好，拜拜。拜